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Emily 啊。今日呢一個影片咧，就係想同大家分享，啱啱咧我去沙灘帶咗3款唔同嘅好物，就係第一個，咁佢係日本 One Style 嘅防曬嚟㗎。咁佢咧就係 SPF 50啦，對抗 UVA、UVB 都可以嘅。咁我最中意佢咧就係因為佢做咗呢一個200分鐘嘅內水測試，即係話咧你去曬太陽啦，你去一啲水上嘅活動咧，用佢咧佢係可以非常之緊密貼合咗我哋嘅皮膚，去幫我哋保護皮膚對抗紫外線，而且佢係不含紫外線吸收劑㗎。咁有好多報告都話啦，因為紫外線吸收劑其實會影響女士嘅 hormones 嘅。咁我覺得日本呢一方面其實都做得好好，佢哋好多防曬其實就冇用呢一個成分咯。咁我呢一個就係第一個我放喺我袋去沙灘袋嘅第一個好物啦。第二個要介紹嘅咧就係一款身體嘅防曬，而且咧佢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因為除咗我哋照顧面之外啦，身體都係好重要㗎嘛。但係如果你話我咧要去戶外嘅時候，我唔係成日有機會可以洗到手喎，所以咧補防曬嚟講咧，我係唔會用一啲真係要用手去搽上面嘅防曬。咁呢一支我要介紹俾大家，因為佢係屬於超級方便嘅防曬，佢咧亦都係 SPF 50㗎啦。用之前咧搖下佢，其實你就咁噴咧，你已經可以做到一個好均勻嘅防曬，同埋你睇到頭先佢嗰啲噴霧咧，其實係超微密㗎，同埋佢嗰個咧成個噴出去咧，基本上咧你係2-3秒你就已經可以完成到身體一個部位咯。咁你噴晒全身，你大概20秒你就可以出得街，你話方唔方便？再加上佢係噴嘅，所以咧我喺沙灘嘅時候咧，我係狂噴佢啦。因為自從有咗呢啲防曬之後咧，我夏天咧我就算而家我着呢啲背心出街嘅時候，我一定要噴翻落個身度咯，咁方便冇藉口唔噴啊係。咁呢個就係第二個介紹俾大家嘅好物。咁跟住咧就當然係保濕嘅產品啦。咁呢支同樣都係5100嘅一個保濕噴霧嚟嘅。咁我中意佢係佢真係 CP 值好。呢一個咧佢係用翻西藏嘅冰川水啦，佢嗰個咧裏邊含有一個咧刀嘅成分，就係可以幫我哋對抗身體嘅自由基。當我一聽到呢一個噴霧原來唔單止淨係得礦物質嘅時候咧，仲有一啲咁犀利嘅美容成分咧，我就即刻入咗手咯。咁用開靚嘢，你會知道你礦泉水嘅就係因為佢裏邊嘅礦物質好好，可以平衡翻我哋皮膚一啲屏障啊嘛。咁用喺面上邊嘅時候，其實你每日曬太陽咧，佢係會產生自由基嘅。咁你用翻呢一個咧，你就可以中和翻嗰個自由基。你話係咪幾咁 amazing 嘅一件事啊？而且個 CP 值真係非常之高咯。如果係對於想揾啲單價比較低嘅話咧，呢一個我係強烈推介俾大家做為一個咧保濕嘅噴霧，係非常之正。而且佢個噴霧好細好細，我化完妝一樣可以用。咁我去沙灘嘅時候就任何我覺得乾我就直接噴佢。咁抵嘅時候你就面身唔使慳就可以全部咁樣噴咯。我嗰日帶去沙灘嘅好物分享俾大家。